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翠微 Karen 啊。見到呢個寒風開始起嘅11月18號咧，就係我哋亞洲杯外圍賽嘅終極一戰啦。我要話，今場係香港主場對新加坡喺啟德，大家見到。然後我哋而家係排緊隊入場啦，咁就趁而家快啲講一講個 opening 先。基本上咧，我係冇 prep 過今次嘅 opening， 因為打前我整咗3條 IG 嘅 reels 啦，跟住要想講嘅 message 咧喺嗰度都有大概講咗少少，就係話咧，我覺得今場真係好重要，好重要。然後點解我咁好彩有飛呢？係因為上一場香港對柬埔寨嗰場友賽呢，我就係頭500個買到飛啦，所以呢，佢就俾我2張優先門票嘅機會呢，就可以買到飛啦咁樣。基本上我係由尋日到而家已經開始緊張，個緊張位就係呢：如果今場輸咗呢，我哋好可能26年啊、27年嗰啲都冇一個大嘅國際比賽可以去打，咁所以我哋呢場係勁重要咯。哇！我係咪兜出成個啟德啦？救命啊！好啦，因為咧我太緊張啦，即係啱啱一入場嗰度就係我哋嘅球迷區位置啦。因為我係坐217，我都係有啲亂嘅個人，所以咧等我快啲翻去 G 站嗰度順利入場就安全啲。我覺得係我個人太 panic 咯。當一個人 panic 或者怕或者緊張嘅時候咧，最重要咧就係深呼吸 ，Namaste。Okay. Thank you。我已經入咗場啦。舉止啦！無論你身處何方，前面要舉止，後面嗰啲舉 T 服啊！想行開買嘢飲 ？No No No！ 趁而家未中場咯，你去我一定要喺度搶周國賢。啲球員是比早年度好靚，但係俾人擋咗出嚟，可惜可惜。個音質太短。半場有神秘嘉賓啊！唔唱得唔得？
鐘新加坡入波，而家1-1。Let's go！ 但我哋仲有機會攻嘅係咪？阿鵬都41歲，係啊。魚子啦！啊！冇俾佢起啊！對面依家10分鐘內落，跟住就係我哋唔想見到嘅事就發生咗。係啊，我哋依家要諗辦法追翻，如果唔係亞洲杯外圍賽就會拜拜。7分鐘，我保持7分鐘。香港隊唔該，你帶我去沙特阿拉伯啊！我就唔停 roll 機等呢7分鐘，希望有奇蹟。We are goal! We are goal! 喂！哦，有！最後啦 ！Let's go 香港 ！Let's go！Let's go 香港 ！Let's go！ 啊，對唔住，我隔離個位，我哋盡咗力啦。係有啲俾唔到反應咯，因為我知個後果係點，但係仲有一齊輸啊！我因為恒仔嘅 speech 而想喊。3場波我哋喺啟德做過嘅嘢，我哋喺大球場做過嘅嘢，我哋喺旺角場做過嘅嘢，我哋下一屆翻嚟下一年打亞運會，再打世界盃外圍賽，我哋下一次我哋唔單止要好似呢3場波有咁多人入場，我哋今應該錄唔到啦，但係我係 buy 佢講嘢。你可唔可以同我傾兩句啊？上鏡方便？可唔可以大家一齊㗎？定係你想真係？哦，一齊問。啱啱我見我眼濕濕啦，你都有喊啦，點解你咁激動啊？因為我覺得喺啟德喺亞洲杯呢個處境，有時係呢啲 moment 打到好成績，香港人先會記得香港隊個表現咯。好唔抵咯，最尾咁樣，即係係咯，想好難得做到咁樣
嘅聲勢嘅時候，係啊，即係我覺得無論係想令多啲香港人見到我哋足球員嘅表現，定係純粹好想我哋嘅球隊可以入多次亞洲杯。想一齊行呢個夢咯。係啊，係，同埋我同你一樣嘅，我哋呢我哋有個足球 group 嘅，我哋個足球 group 實 free，我哋實 send 你啲 po 喺我哋個 group 度。跟住前就係講緊10年前就係港中大戰咯，跟住6年前就係港中大戰，跟住呢代嘅球員陪我哋成長咯，跟住有時有啲嘢真係唔知有冇下次，係啊，甚至有一日唔知仲有冇香港隊嘅時候，我啱啱有球迷屌 Westwood out，我明白嘅，但係對我嚟講，我對港足嘅承諾就係無論點，我哋都想一齊贏一齊輸，輸我哋不禁我哋一齊喊，但係我哋成班用盡最後一口力，都好想嗌埋最後一次 We Are Hong Kong。咁下次返大球場好，旺角場好，或者再有啟德場好，希望香港人繼續入嚟睇我哋嘅比賽。多謝你啊！多謝你，我哋真係成日睇你寫嘅嘢，好公道啊！你講嘅嘢真係你哋寫嘅嘢係，你哋講嘢，你哋寫嘅嘢係有人見到嘅，即係有時我驚咧，好似啲黐線佬咁樣咧同你講，但係今日你邀請我，我又想俾你知道翻你都好叻㗎，係啊！你哋都好叻嘅，即係有時係要靠你哋呢啲 KOL 去。但我驚之後就一段時間都冇得見大家。呢個就係我驚，所以我去到最尾唔該。所以謝你哋願意去記錄香港嘅足球，香港任何嘅東西。香港嘅文化唔知仲有幾耐可以俾我哋咁樣去承傳落去講落去嘅時候，謝你哋記錄咗呢啲東西，好感動啊！每次睇你哋之前有一條，你哋兩個第一次拍嗰條片話，點解港足咁想話俾你哋知？你話香港隊係連結我哋嘅身份認同嘅時候。呢樣嘢係我以前係曼狗嚟嘅，當然隊波越踢越撚廢啦。但係我知啊，我知。當然隊波越踢越廢，但係有啲嘢就係曼聯、巴塞、皇馬、斯洛美斯都取代唔到。冇錯啊！曼聯嚟香港，我屌到佢哋撲街。我係曼狗，但係我都屌到佢哋撲街。但係因為喺香港面前，任何人都要行開。有啲嘢就係我哋先有。係啊！謝你哋。謝你哋記錄，謝你哋行。多謝，我哋兩個喊到仆街，好核突啊！喊到，你哋搞喊啊！多謝。成個亞洲杯啊，依家講外圍賽，你去咗腳下，學到啲咩？Fred 你有講話唔係要教女仔保護自己，要教男仔有 good manner。我嗰陣就係 repost 你個 po 啊，我喺孟加拉 Karen 老師公道，我話喺孟加拉，我記得你好似都中意 Eason 嘅歌，粵語殘片咯，即係我要形容孟加拉嗰場波，當然係個戰情令件事變得好經典啦。我會用粵語殘片去形容我成個 trip，但因為我同部分球迷有唔同嗰部分球迷咧，我係好 respect，真係飛一日去睇完場波即晚走，但我留喺嗰度2個禮拜，住喺當地人屋企，我當遊覽埋嗰個國家，所以你講 sexual harass 嘅嘢嗰下好觸動到我，因為嗰度好多女仔都講過一模一樣嘅事，就係喺孟加拉你教女仔保護自己係冇用嘅，因為男仔要 well behave， 呢個係佢哋面對緊。嗰時我都諗緊會唔會遇到你哋一齊作客咧？但係可能少啲女仔都係，少啲女仔都好少。但我要去有安全，大家一齊安全。會有，不過唔知孟加拉都有成100人嚟緊印度，如果而家咁樣，唔知咧。我係咩？你哋係咪一 group？我哋可唔可以嚟一 group 拍啊？我正想問啊，或者影張相。好啊！辛苦晒！
其實呢3場亞洲盃外圍賽，其實我最想多謝嘅都係足總同埋 IKEA 嗰方面嘅宣傳。大個 brand 終於肯理我哋啦。係啊，冇錯。有好多宣傳。係啊，但係冇人講佢哋。其實我覺得佢哋都係呢3場亞洲盃外圍賽默默後邊幫我哋做咗最大努力嘅支持者。多謝。係大家咁啦，喊完啦，唔喊啦。我本身都冇喊㗎，但係啲球迷太感動了吧。我輸2-0，我諗我冇咁唔開心。係啊，追翻2粒。但係我想講，我唔會怨阿棒咯，即係阿輝受傷係冇計嘅，真係整親。我會好想佢喺度，但係如果佢唔喺度都咁我哋可能係黃金一代，但係新加坡呢一代我諗比我哋佢哋超勁啊嘛，所以冇計。我哋下次再嚟過咯。係咯，我哋都嚟過咗10幾20年啦。再嚟過咯，下次。First time 係啊！神奇，你執到支藍旗，竟然有南華旗，你點執的？頭先嗰堆嘢。可能光能交我哋嗰條。拜拜。有聲嘅呢邊，有聲嘅呢邊。喂，呢個係 Karen 嘅 ending 啦。我而家望住啟德嘅場呢，就好似發咗一場夢咁樣，因為我哋亞洲杯外圍賽行到呢一步，啱啱本身袋住8分嘅，但係因為我哋香港對新加坡最後2-1啦，所以就輸咗。咁我本身我好清楚嘅結果係點，就係我哋已經出咗線，我哋咪出咗線，我哋出咗局啊！我哋出咗局，我唔係登啊，但係即係好可能一啲原本香港足球有嘅熱潮或者 sponsorship 啊嗰啲嘢就會好似一個浮雲咁樣嚟過，但係飄走翻咁樣。呢啲係我哋球迷會覺得好失望，坐咗 lift 去天堂，然後依家落翻地咗咁樣咯。但係其實不嬲，我哋香港足球都係咁噶啦，即係咁多年都係高高低低起跌。我覺得個得着就係呢一波熱潮，我非常非常希望可以延續落去。就算冇延續落去，都係好多人睇波嘅開始咯。好似我之前上一場波嗌咗6個女同事過嚟，因為佢哋好好奇我平時做緊啲咩啦。跟住佢又好想感受氣氛啦，佢哋就嚟咗。然後今場呢，我話我去翻球迷區，我得2張優先飛咁樣，佢哋都係自己撲飛嚟到呢度去支持同埋打氣，跟住我覺得好感動咯。我後面咁樣啱啱有啲小朋友喺度，可能啱啱喺我隔離同我傾偈嗰啲球迷好多都係由嗰啲幾歲6歲10歲開始就睇戲，即係我覺得好希望呢一個暫時嘅最後一次，唔會係大家嘅最後一次支持香港足球咯。我呢個 channel 咧已經啱啱4000個 subscriber 啦，然後我會覺得非常之感恩，每一個都係可能平時球場見到嘅人，但係可能大家怕醜，或者其實我自己都好怕醜啦。我好少去即係接收過大家嘅愛，有啲 message。因為我一開始拍片咧都2年前，然後我會覺得當時咧我係一個好冇自信，嗰陣啱啱開始箍牙，然後我明知自己嘅樣唔夠靚，但係我都覺得好想分享一啲香港文化嘅嘢俾大家聽啦，所以我就開始咗拍片啦，然後越拍個樣就每一日比一日咁進步，然後拍片、剪片、presentation 嘅技巧都係慢慢 build up， 即係我覺得所有嘢都係過程咯。然後我覺得我有大家支持之下個成長係非常之大，我冇後悔過拍香港足球或者開始拍片咯。即使可能背後會好多攰或者好多唔開心嘅嘢，都唔知呢個 channel 未來會點喎。即係港隊嘅賽事就可能好睇嗰啲告一段落啦，暫時，所以可能我都會休息，我都唔知喎，睇下點啦。或者你哋覺得我可以拍啲咩？你哋歡迎同我講。我多謝每一條片都睇嘅觀眾，或者如果你係新觀眾都非常之多謝你。我係趣味 Karen， 我係一個拍香港足球同文化嘅人。多謝你，我哋球場再見，或者之後喺 YouTube 再見，喺 IG 再見。同埋我真係超級多謝啱啱同我講真心説話嗰啲朋友仔，因為我平時好少觀眾嘅真誠説話，所以多謝你哋，同埋好彩我揾到你哋搏咪咯。Love，下次再見。
可能作客見，我哋度一度佢啊，到底去唔去印度作客好呢？啊，想講一講，其實我係好中意印度文化嘅。如果係安全情況之下咧，我係真係想去印度作客，所以睇下點啦。謝多攬。好想搞下我啊又。有一樣嘢係令到你咁上心，然後你又咁認同嘅，我覺得好，即係覺得你好叻，真係好又搞下我。之後到眼睫毛甩咗一塊，我黐翻。甩妝啦，唔拍啦，拜拜。